唔使咁緊張，啱啱出嚟行邊，要記住3大要訣：見牌你就抄，見賊你就避，見木你就射，咁啊掂噶啦。如果見到有賊打劫咧，易啃你就啃，難啃你就掹。呢啲濕碎嘢你做。先生，呢度係禁區，唔停得車，唔該你俾個車牌我啊。咩啫，姐姐仔，停一陣得唔得先？公事公辦。差人大晒咩？淨係識得抄牌，乜 Q 都唔識做。你吔屎啊！唔該你尊重啲喎。我係叫你吔屎啊！你吹咩？2嚿啫，我俾得起。阿叔慣咗用金牛問屎噶啦，喂睇嘢啊！差人淨係識得吔屎嘅啫。喂，解打劫啊！打劫啊！打劫啊！即刻放低支槍！師姐，唔好亂嚟啊！打劫最多坐幾年嘅咋？打死差人係死刑㗎。大家都唔好亂嚟啊！咪喐啊！唔好埋嚟啊！我打死佢㗎！呢啲人渣打死都唔使恨啊！師姐，救命啊！好！哎呀！阿蠢，你點搞㗎？你管嘅嚴重罪案組變成嚴重問題組啊！嗰啲未破案嘅 case 多到可以當牆紙黏。我老細而家日日喺度餓我，仲揸晒型添，咁樣好難搞㗎。阿 Sir 啊，我睇我都保你唔住。阿俊，你過嚟。係老細，我即刻過嚟啊！舅父，揾我有事啊？係總部叫我嚟㗎。啊，係咪孭咗鑊咧？哎呀，我都叫你唔好當差㗎啦嘛！着住制服通街行好危險㗎，有咩事咧我保你唔住㗎。好啊，係咁我聽你話，我唔做軍裝係啦。哎呀，咁啊一天都光晒啦！你出去先，一陣咧我請你飲茶啊！喂，你翻出去啦！我要同阿莊開會啊！你唔可以留喺度㗎。嚟翻出去。阿蠢，你今次執到啦！老細派隻好 fit 嘅馬鬼嚟幫你手。係邊個啊？就係 Madam Young。乜係佢啊？以後你唔可以賴冇人幫你手破案啦！再係咁，你執定張棉台去受沙頭角。Yes sir。今日開始你加入重案組。Yes sir。